今日嘅 ET 個股推介咧，係中銀香港2388經濟日報嘅投資熱話組揀選，原因係聯儲局主席鮑威爾發出明確緊縮信號，最快喺三月第一次加息，更加唔排除往後每次會議都有加息嘅可能，並且暗示縮表節奏唔可能比上次緊縮週期更加快。美國加快收緊政策啦，打擊市場氣氛，恆指跌穿近日24000點關口支持。策略上加息預期升温，股份係睇好本地銀行股啦，咁啊就睇好中銀香港。加息對銀行業淨息差嘅積極影響顯而易見。根據彭博綜合預測啦，中銀香港2021年嘅盈利預料按年跌2%，去到260億嘅。咁啊，彭博預測中銀香港2022年同埋2023年盈利恢復正向增長，分別按年增加14%同埋17%，去到297億同埋347億。股价走势方面，中银香港一月初突破横行阻力，大约25.5之后持续向上，寻日收在30.25，逆市升0.5%。策略上建议敲29.5收窄，以36蚊为目标，跌穿28蚊就减持。